呢幾隻7隻嚟講咧，Amazon 同埋Facebook 咧，其實都就係啲 Meta 啦，都係幾係落到 retail 層面嘅。即係 Microsoft 又係啦，咁反而就你話如果其他嗰啲即係 Google 啊嗰啲咁，其實就遠少少咯，視覺。即係你真係如果係喺一個比較 retail 應用層面，譬如 Amazon 賣緊嘢啊，Facebook 係大家係俾個社交媒體俾大家睇咧，佢其實賺嗰個錢嗰個利潤空間咧。就冇咁闊嘅 margin 冇咁闊嘅，即係照道理咁諗啊。譬如我 Nvidia 咁啊賣晶片，佢好明顯做批發嘅，Tesla 嗰啲做大件頭耐用品嘢大嚿嘅，咁佢嗰啲賣嗰個單價會比較大啲咯。咁所以你見到咧 Nvidia、Tesla 嗰啲咧個股價係發嘅，個單價大就唔會嗰啲 order 唔會係好穩定嘅。咁但係反而咧，你要落到去Amazon、Meta 嗰啲咧，佢其實係真係比較 street level 咧。佢其實翻嚟嗰啲嗰個 revenue 咧，其實應該係 stable 啲嘅，某程度上講。但係咧嗰個 margin 咧，你諗都諗到就冇咁闊。尤其是 Amazon 一個就摘貨啦，即係其實係左手嚟右手去啦，咁你賺中間啦。Facebook 佢本身就唔賺錢嘅，佢都係靠廣告啦。咁即係廣告其實亦都係一個 agent 啦，可以咁講啦。咁佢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可以有一個好暴利嘅生意嚟嘅本身。咁所以其實呢兩隻咧，佢個業務本質就可能已經控制咗佢唔係一個賺暴利嘅一個行業嚟嘅。佢反而係一個持續嘅一個收益，係俾你睇得遠啲嘅。即係我會咁講啦，如果你7隻嚟講，